無敵膠嘅，想都講啦，撥嗰個睇撥撥數，撥唔到先，撥唔到之後就傳。哇！一握住個扣，佢成隻就過嚟啦，好似牛油果，好似牛油果扣就成過嚟。我上埋嚟。但係而家應該過唔到去喎，咁應該點咧？但係如果我拎起隻蛋，佢又會跌翻落去。拎起咗，定係拎起3個咯。定係圓咁咧？駁佢隻咁。試下咯。哎呀！錯失良機，錯失咗個良機。唔係，邊度翻啦？咁都翻俾佢。唔係啊，翻咗少少㗎啦。你頭先個位咯，係啊，點解翻係啊？冇錯。佢夾個蛋就係翻起佢，就係主目標。我係咪都撞佢啊？係咪就咁落閘？但係佢嗰個蛋後邊已經吉晒喎。試下就咁落閘。